而家我是只貓小姐嘅，因為或者好啦，咁啊，呢位呢個你呢個係搞咩啊？搞廢柴，浸溫泉啊？呢個係搞唔係，溫泉，你都幾得意喎！喺呢度搞個浸溫泉，唔係溫泉嚟噶，噴泉瀑布嚟嘅。你唔好吵啦，去屙尿得唔得？失敗咗，我明明打算種棵超級大嘅 apple tree，這個先唔夠 sprinkle，其實呢個係我之前同張該蛋嘅，講見唔到咩？蛇王蛇王同喂係，Sam is rubbish。姐姐。你好啊，蛇王小姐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唔錯嘅？點解你好白 flying，好靚嘅？邊個好靚？講緊蛇王小姐，我嚟㗎，我嚟㗎，你去。MUSE 唔係成日都係咁樣講嗰啲蛇王小姐啊、知型姐啊，好靚嘅咩？唔該你食。哦，我叫嗰條蛇王做知型姐，我想不如叫條蛇王做。我好得意啊咁樣。哦喂，咩字啊？而家，哦，而家好聽。點解我聽聞嗰陣時，我聽到啲腳步聲？係會㗎。哇，好奇怪啊！我想講，你啲個作者真係咩都諗得出個咁奇怪嘅嘢。我要儲埋佢啊！我真係頂唔順。呢個你有冇出嚟啊？好似細，個都係會成個一層一層咁樣花出嚟喎。你嗰個係九唔搭八，就會喺山邊唔差啲喎。你唔好理啦，遊戲不啊，OK？你信唔信？唱呢個啊，呢個啊，哇！呢個啊，呢個啊。係你信唔信我可以喺呢度無啦啦去咗你個 garden 前面？OK，你等陣，好快。想點？OK。What are you doing? What are you doing? Do you see me? Can you move? Can you move? 點做到啊？ Wi-Fi glitch。錯，但係我驚你嗰個 WiFi 款無端端 glitch 咗。girl。咩啊？我係唔會 teach 你，因為我驚你個 WiFi 會 glitch。你知你 WiFi 本身已經差㗎啦。
所以咧，我驚你咧，直情刪咗個 WiFi 嘅時候咧，會直情 kick 咗出嚟。WiFi 嘅，我想死垃圾。你 WiFi 先做到。我啱啱嗰樣，Oh my god！你要識 Apple 出好奇怪。唔識話，我真係唔識。我話我個 WiFi 嘅。Bro， let me buy。好。You want to buy？ 係咪撳嗰個屎啊？都冇嘢。係咪？冇嘢。你係咪撳嗰個屎啊？係啩？我啱啱嗰個實操嘅係點做到嘅？我係唔會教你嘅。Why？因為你本身 WiFi 電差同埋嗰個 trick 係用 WiFi 先㗎，成個 shut down 㗎，你係會直情 kick 咗出去㗎，你呢個情況。Bruh, don't use that. Don't do. 係會咁嘅啦。我講得啱，我真係俾個作者噏咗。我哋不如換個遊戲嘅。但係我要淋埋呢啲嘢好快。好啊，咁我入去。因為我喺度。咁我入去。好嘅，各位，我哋換呢個遊戲。先個位咯，好似唔使咁樣見到先啦，學單都打咗出嚟。好啦，我先啦，Moro Cafe 開咗。佢會俾個教程你啊！佢會俾個教程你啊，你跟住個教程去做就得噶啦。好，我去咗個先啦，Moro 嘅 cafe 先。你一入到去嗰個 Kurumi 嘅嗰個先啦 Moro cafe 咧，食嗰個針嗰個隔離嗰個有一對咪嗰啲咪類似嗰啲有滾鞋嗰啲嘢，一撳落去咧，你咧服務人哋喺度服務人哋，咁咧你。咁跟住你咧咁樣咧服務搬嘢食咧都可以唔使好似慢吞食咁啊！大黃瓜死咗喺邊？大黃瓜連個汁去咗邊？我諗嗰嚿嘢係黃瓜啊！炸雞送過恒大黃瓜啊！到咯，唔好話俾我聽係呢度係呢Girl。
其實你可唔可以教我點樣玩 Skill of Bravery？我完全未玩過。都話俾我唔得。Ready please。對拍拖之前成日玩啦。哇！我太耐冇玩啦，有啲失腳手。妙思佢好勁啊！妙思教我。你之前應該問我啊嘛，我之前我都識㗎。你一跳你跟你一跳跟住你咪轉一轉嗰個。你唔識教我，你唔識教我，已經識㗎啦。我識咗好耐，我有經驗。除非我有長指甲。你未識嗰陣時，我早就識㗎喎。唔係啊，嘉希教我睇埋嗰啲教學片，我先識嘅。但係我呢排好似有啲，我開頭係亂咁。係啊，係每個新手一開頭都喺度亂跳㗎。懶叻嘛。我而家有少少失咗手啊，就係想講，我太耐冇跳，同埋一條界線。係呀，咁你知咩？你見到啲咩啊？你知未到？我見到個 fans 但係佢個樣真係同佢好似啊！哇，下面單都唔得啊，真係試到。啊？你喺邊啊？我喺最低嗰度，我喺最低嘅，但係入咗另外一個眼。都係嘉能個 friend 啊，但係咧，即係嗰隻猴子成嗰個 friend，我唔係非常快。我因為我都仲識嘅，不過我哋傻啦，小紅牆喺度要我哋調緊。你知先，應該而家先發，喺牆壁跳啦，真係有啲。而家先發現佢係高雅嘉能嗰個音樂。佢而家出藍色嗰部分，好弊啊！跳咗落街。我睇漏咗個位，跳咗落街。係嘅。你係咪叫我教你 skill 或者點樣嘅咩？點解變咗呢個遊戲？我之前咪玩秒先玩嘅，可以重播一齊。嘉興就上時唔識啦，秒師都會搞。原來有個秘密位置喎，我抄下先。唉頂！猴子點解呢隻猴子咁解？好啦，有段遊戲啦，各位。呢啲好簡單嘅喎。意思唔係又係呢啲用寶具魔法啊嘛？又係呢啲用寶具魔法。不如都係唔好玩呢隻遊戲啦。見到個用福兩隻字啊！我就成身敏感啦。OK，我哋玩下另一隻遊戲啦。我手指開始冇。係啦，我記得咧，你有冇聽過通常嗰啲Roblox 嘅 private server 都有啲恐怖嘢㗎？唔係嗰啲黑客事件咩？你有冇？係啊 ，Danny's 但係我未試過。
你想唔想試啊？我哋出世嗰一年啊，即係咧，我出世嗰年咧，你知道有個黑，你知道咯，好似有個黑係叫做曲奇啊嘛，跟住佢就嗰個零零七執咗個曲奇啊嘛，跟住嗰個零零七咧係本身就係一個黑客，咁我唔講埋呢啲係人都知嘅行嘢啦，因為我直接講內容。咁咧之後咧。我好似一條片咧，咁咧喺 YouTube 嘅，嗰條片咧係話係之後嗰個 cookie 俾人執咗之後咧，就係因唔係我話俾你聽，佢唔知有兩點，跟住咧嗰個 cookie 咧，就知道佢阿爸咧係做緊嗰個 chill，no story time，no bedtime stories，no， 但係你可唔可以同我玩 Daddy's World 啊？好啦，各位手聽好啦，因為喺我出生嗰年咧，即係2014啦。咁我哋出生嗰年咧，有一位黑客叫做 Cookie， 佢係俾一位叫做007嘅一位黑客執咗翻屋企啦。跟住咧，佢嗰個 Cookie 咧就知道佢嗰個契阿爸咧係一個黑客啦。跟住佢以為嗰個契爸咧以為佢係想個 Cookie 嗰個007咧。叫佢成為一個黑客啦，跟住咧佢就決定，佢就喺嗰個披薩店啊，喺披薩店嗰度咧唔知使用咗啲咩係就好似嗰啲黑客咁啦，就跟我下，咁 Cookie 呢一個之後，你識唔識？有咗點跑啊！太耐冇玩，咁 Cookie 呢個故事我哋只係最隔離有個尖嘴掣，撳完之後有兩個尖嘴掣意思跑。你快入嚟啊！我陣間教你，你唔好亂走就得。我上次嗌到太天好啦，咁我哋今次結束啦，好啊，拜拜觀眾，我之後有。